17,000蚊就可以買到航空新城4.0新規產品，而且係板樓新規喎。你睇翻嗱，我哋今日嚟睇呢個發展商係格力集團打造噶啦。咁睇翻呢邊就係一個一梯兩房嘅屋型啦，係啦，低密度板樓嘅設計啦。咁嚟翻睇翻我哋板房啦，我哋今日嚟睇翻103平嘅一個4房2廳2衛嘅屋型。咁我哋一個客廳咧係新規產品，實用面積達到100%嘅，可以超100%啦，可以咁講。咁到時呢度係一間房嚟嘅，交標啦。咁呢度創意樣板間咧係將呢度打通咗嘅，咁顯得個廳咧十分之大。咁我哋睇翻呢個陽台空間啦，個陽台空間咧係將近有成6米陽台，你睇翻係啦。呢度係做咗個洗衣機嘅，咁呢個位置咧亦都可以用翻啦，做翻一個烘衣機啦，洗烘一體。再封埋窗嘅話咧，對香港朋友嚟講係十分之 OK 嘅呢個項目。咁我哋樓下咧每一棟咧都有個飯會所娛樂設施嘅，細蚊仔娛樂設施嘅，係啦。咁睇翻我哋休息區啦，我哋休息區咧就3間房喺依邊嘅，動靜分離。咁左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細蚊仔房啦，右手邊咧常規格局就做咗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細蚊仔房啦，睇下幾溫馨。咁嚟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呢度係有個飄窗位嘅，你睇翻呢個實用面積係咪做得非常之好咧？係啦，呢度就放咗張1.5米嘅床，到時放翻張1.8米嘅床，3邊落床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套間啦，呢度係做